原文再續就書接上一回，飛天炮子趁住莫文坐喺度運氣調息嗰陣，鹹鹹濕濕準備走埋去話搜下佢個身，咁啊借啲意話睇個武功秘笈喺咪度，其實係想對佢非禮，咪伸咗個鹹豬手就摸到埋去莫文嘅心口咯噃，點知都未摸到，唉，佢條命仔就係咁先。個莫文突然間一掌對住佢心口，嘣打到佢一掌，哎呀，個飛天炮即時成嚿草咁飛起，啪彈喺2丈幾遠嘅地方。嗱，莫文呢一掌呢已經用盡自己最後啲餘力，打到佢之後，莫文自己都往後抖咗落去。呢陣呢個飛天炮子慘叫一聲，啲血喺個口度，直頭好似礦泉咁噴出嚟啊！跟住啲肋骨啦、內臟唔使問，冚唪唥碎晒，因為冚唪唥嘅心口亂踢踢都冇晒骨，咁肯定死硬啦。好啦，呢個突發嘅事變令到雕龍啦、梁棟啦、冚雲山、陸海4個冚唪唥惡晒言噃，因為你先前就諗住莫文中咗毒冇得喐噶啦嘛，任由飛天炮子就係搜身噶啦，諗唔到會咁嘅後果。莫文中咗毒之後，仲有咁嘅掌力，窒咗下，嗰個雕龍成個凶殘咁跳起嚟講：你嘅死狐狸，我殺咗你再講。就喺呢陣，大家眼前人影一閃，喺莫文嘅身邊，憑空出現咗一個黑衣黑褲，嗰塊面蒙咗塊黑布嘅人，一對陰森森嘅眼，好似冷電咁掃咗雕龍一眼，睇到雕龍手裏邊打咗個冷震。呢陣聽到對方把聲好粗魯，問：殺佢？你殺得到佢咩？雕龍4個一窒，幾乎一齊問：你係邊個？黑鷹。黑鷹？佢哋4個驚咯噃，咁黑鷹係邊個呢？江湖上冇聽聞過，咁但係從佢嘅輕功嚟睇，一等一上乘高手就冇得講噶啦。佢哋4個互望一眼，仲話雕龍首先就問：你哋做乜？慕容家嘅武功秘本。乜你都想攞咩？嘥氣！老夫勸你哋將藥交出嚟解藥啊！如果唔係，你哋今日一個個都咪想有命攋出嚟。個黑鷹唔得嚟答雕龍提嗰啲問題，反而要佢先交解藥啊！呢隻嘅陸海呢，由於佢未識黑鷹係咩料，你忍唔住講：好難略，我先嚟睇下你有冇咁嘅力量。老夫勸你唔好睇啦。個陸海就唔睬佢啦，一刀對住黑鷹，係咁就劈過去。黑鷹呢隻嘅身形好似個屍影咁，意外咁突然間一兜到陸海嘅身後，即係輕出一招啫，就將陸海手中把刀係咁搶過去，跟住個刀刃呢已經晾喺佢頸嗰度啦。冷冷啊問：你而家仲想唔想睇啊？嗰個陸海都唔知把刀點樣失手嘅，已經見到自己把刀晾正喺自己嘅頸度啊！嚇到講：喂，因住啊！解藥喺邊度？喂，大佬，我冇解藥噶噃。黑鷹唔睬噶啦，對住個2個穴位，篤篤一聲，將個點咗穴，跟住一腳抌到個心口度，將個成個踩咗落地，就講：老夫唔想殺你，等我再問其他3個。呢陣嗰個雕龍、梁棟、冚雲山，哇！見個黑鷹一出手就制服咗田東一霸陸海，嚇到你望我就我望你，個個心裏邊自問：若果論單打獨鬥啊，邊個都唔係佢對手啦。呢就黑鷹啊，對佢哋3個問啦：講解藥喺邊個身上？個雕龍啊話：咁啊點啊？你搞得掂我哋3個，想唔想試下？就算你打贏我哋3個，你都咪想知走出你嘅山谷。哼哼，老夫知道呢度樹林中埋伏咗你哋20幾位射手，個個都強弓怒箭，箭頭仲喂咗毒，係咪啊？你知就好咯。咁你自問你今日走得到咩？老夫可以先話俾你哋聽，佢哋一個個俾你哋先冧咗啦。咩話？你殺晒佢哋啊？咁又唔係，
冚唪唥俾老夫風穴點到。如果唔係，我點敢闖入嚟啊？吓，你收聲，交唔交解藥？我哋唔交又點啊？老夫講得再清楚不過，唔交嘅話，一個都咪想生咗出去。雕龍就話啦，哼，咁呢頭女狐狸同樣冇命。黑燕望一望個昏迷不醒嘅莫文，竟然冷冷話講：老夫志在要慕容家嘅武功絕學秘本，至於佢生定死，老夫唔理。既然咁樣，你何必問我哋要解藥啊？因為武功絕學秘本唔喺佢身度，亦只有佢先知道嗰啲書收喺邊度。你點知唔喺佢身度啊？老夫已經查過佢嘅行李，亦都睇出個秘本冇可能藏喺佢身度。冚雲山嚟講啦，喂，嗱咁樣好唔好？解藥我哋可以交出，武功秘笈我哋大家都有份，唔得。老夫要嘅嘢絕對唔俾任何人染指。咁我哋大家都咪想要？哼！老夫先殺咗你哋。解藥你休我得唔到，就算你得到解藥啊，冇我教你點用，你都冇鬼用啦。咁講，解藥即喺你身上咯噃。黑鷹嗰對眼啊，掘住雕龍講。雕龍一見嗰對眼又寒，褪咗兩步，形神皆秘啦。黑鷹逼上一步啊，問：你呢隻毒係咪九龍門嘅一文蘇？啊，你點知？快你將解藥交出嚟！呢陣冚雲山啊，嘆口氣，使個眼色啊，講：雕兄，將解藥俾佢啫。睇嚟我哋今日三個聯手都唔係佢對手咯。個雕龍就話：冚兄，我哋嘅功夫唔可以白費嘅噃。但係冷凍啊，講：明知唔夠人打，又何必強為啊？咁啊，雕龍一聽佢兩個意思，都叫自己交咯，咬咬牙話：好，交咪交。講完喺佢心口揞咗個黑色嘅小瓷瓶出嚟，抌咗俾黑鷹。咁啊，就喺黑鷹接嗰陣，佢擰轉頭話走啊，眼睇就要走入樹林啦。但係黑鷹啊，仲快過佢，承接麻鷹咁呼一聲，飛喺佢前邊攔住個去路咯。雕龍打咗個窒，就話：喂，我俾咗解藥你咯噃，你仲攔我做乜啦？咁未得，等老夫將人救醒咗，你先至可以走。嗰個雕龍啊唔出聲嘛，突然間噗一聲，一刀向黑鷹啊劈過去，刀勢凌厲，好似白練攔腰掃過嚟，上一刀就將個黑鷹斬咗兩碌。黑鷹好在早有防備嘅身形罩起，閃開呢個突然出手嘅刀。嗱，雕龍嘅刀法係不弱嘅，刀雖然係橫掃，招式啊不露。見到黑鷹跳起啦，未等黑鷹落翻地啫，刀勢一變就化為長虹，掠空而過，上向半空中將個黑鷹啊劈死。咁因為黑鷹手中啊並冇兵器相加啦，人喺半空中想閃避呢困難啊。好在個黑鷹身法啊太過怪異，居然喺半空中借住劈嚟嘅刀鋒刀勁，再嚟一個吸翻，喺刀光中就反咗出嚟，人落掌出。雖然就冇拍中雕龍噃，但係一股掌力的勁風啊，逼到雕龍企立唔穩，連連後退幾步。雕龍啊吃驚啦，諗唔到呢個冇乜名氣嘅所謂黑鷹，輕功已經係舉世少有，掌力更加得人驚。佢啱啱將個腳步收穩啫，黑鷹第二掌又拍出，真係第一掌嘅掌力都未盡，第二掌掌力又到，宛如一股狂濤，後浪推前浪，將啱啱先係企得穩嘅雕龍成個拍到飛起，啪一聲狠狠揼落地度。雕龍呢座莫講話交手啦，淨係黑鷹拍咗個掌力已經頂佢唔順。黑鷹呢陣未等佢再爬起身，人如閃電一嘢衝埋去，一手撐起，照住個面部嘣一錘打過去喎。唔單止又將佢打出去幾米遠，今次死咯！雕龍塊面打到變晒形，血同牙齒一齊噼里啪啦跌晒出嚟。嗱，黑鷹呢一錘只不過用咗1成功力咋，如果用3成咋，雕龍呢個頭殼啊唔爛就奇啦。咁啊，黑鷹衝過去，將瞓喺個地下嗰個雕龍又清起講：你到底交唔交解藥？我
我咪俾咗你咯。我哋係毒藥，唔係解藥。你以為老夫聞出啊？好，你話係解藥嘛？咁我先俾你食。喂，唔好，咁你講，真係解藥喺邊度？係喺佢哋兩個身上。咁啊，再講呢個冷凍同埋冚雲山呢，以為雕龍抌低假嘅解藥可以呃過黑鷹，咁但係睇住個黑鷹識破咗去追雕龍，咁佢兩個諗住趁住呢個時候將個莫文帶走，捉走佢遠遠離開都好啊！點知諗唔到黑鷹真係老練過頭，行動出人意外快速啊！就喺雕龍霎時間俾佢打到唔似人樣，佢哋兩個想出手已經嚟唔及啦。因為上去幫手呢，就等於即係羊撲虎口，就自討苦受嘅啫。咁啊，而家聽到個死人雕龍話喺佢哋兩個身上，咦，啲火燒埋自己嗰搭，再唔走更待何時啊？佢兩個身形一閃，向住樹林就走咯噃。咁其實嗰個黑鷹一邊同雕龍交手，一邊隻眼呢就打斜咁及住佢兩個嘅。一見到呢個冚雲山冷凍雙雙想走，跟住呢邊快手啦，順手封咗雕龍嘅穴位先，唔俾佢喐，跟住流星擊飛，亦都衝入樹林。眨眼之間，樹林中兩聲慘叫，跟住黑鷹一隻手剔一個人翻出嚟啦，噼啪將佢兩個抌喺個雕龍身邊，冷冷咁問啦：你哋再唔交出真正嘅解藥，老夫今日要你哋三隻嘢九死一生，然後先殺你哋，我就唔信喺你身度搜唔出解藥。今日呢個冷凍呢，同埋嗰個咁嘅冚雲山，其實就冇死，可能俾佢打咗兩錘慘叫呢。而家瞓喺度真係喐都唔喐得。個冷凍有氣無力就講：我哋交咗解藥，你放唔放過我哋啊？老夫唔中意講條件啊！喂，首先睇你個解藥可唔可以搞醒中毒啲人呢？切，我哋交又死，唔交又死，我何必交啫？咁好啊，咁你就等住受苦啦。我將你哋呢啲肝腸膽挖晒出嚟，我就唔信啲解藥可以收喺嗰度。記住啊，我唔係咩名門正派合義道上嘅人，同你哋一樣心狠手辣，我乜都做得出㗎吓。黑鷹講完就真係乜都做得出啦。佢一腳向嗰個已經變咗形唔喐得個雕龍就踢過去，啪一腳踢到個雕龍成個飛起，跟住又踏喺個地下度啊！佢跟住行上一步，向住雕龍個心口一腳揼落去，啪啪兩聲，顯然雕龍嘅兩條肋骨斷咗啦。個雕龍痛到我老豆啊！你放開我啦！我交出解藥就係啦。好，你交出嚟，我可以放你一條生路。至於佢哋，我一個都不留。嗰個冚雲山同埋冷凍見到個黑鷹，哇，乜咁鬼殘凶噶你啊！完全絕望啦！個嗱嗱聲講：唉，好啦，我哋交咯，我哋交，你快啲交咯！呢陣雕龍、冚雲山、冷凍同埋陸海先後都講出一啲解藥收藏嘅地方，因為佢哋唔喐得啊嘛，只有冷凍咧仲喐得，自己將個解藥喺個靴度倒咗出嚟。黑鷹就驚呢啲流嘢，聞一聞，然之後將個解藥咧就先去餵個枯木禪師。佢一路喺度講：如果呢個和尚死咗，你哋四個等住我碎你哋嘅屍。咁啊，隔咗一陣，枯木禪師食咗啲解毒藥之後冇事啦，企翻起身，合十啊講：阿彌陀佛，多謝施主仗義相救。黑鷹就講啦：和尚唔好多謝老夫，老夫亦都冇咩仗義，並且亦都係不懷好心之人，即係想攞嚟試下呢啲解藥係咪真嘅啫。無論點都好，施主相救之恩，貧道永不敢忘。望你老和尚嘅事，老夫唔得閒理你。黑鷹講完，走過去對住個雕龍，佢哋一班人噼噼啪啪拍開晒個穴位講：好啦，算你哋啲解藥係真嘅，你哋扯啦，最好下次咪個俾我撞到。唉，咁啊，雕龍佢哋呢幾條友一個個帶傷而去咯。佢哋可以講係乘興而嚟，就敗興而去。
佢哋初時以為經過一番苦心嚴密安排，大可一舉成功。諗唔到半路殺咗個喺江湖上從來都冇露面嘅絕頂高手黑鷹，真係黑。好啦，雕龍呢班人走咗之後，一見笑即刻就喝啦噃。喂，你呢位蒙面黑衣老兄，做乜唔俾啲解藥我食啊？點知個黑鷹望望佢話：話時話噃，老夫有啲忌啲你嘅乞衣嘅。喂，你忌我乞衣咩啫？一嚟驚你喐得之後聯手同個和尚嚟對付我，二嚟咩更加驚你三隻手，一唔覺意你用乜嘢將老夫手中呢4樽解藥冚唪唥偷去啊？喂，你係我乞衣嘅救命恩人，我點會同和尚聯手對付你啫？再講啊，就算係和尚啊，佢更加唔會同你出手啦。係咩？咁你哋俾老夫將慕容家嘅武功絕學帶走咯噃？呢陣枯木禪師啊講聲阿彌陀佛，施主，以你而家一身嘅絕學，足可以傲視武林，何必再貪圖慕容家嘅武功呢？黑鷹笑下問：和尚，老夫係志在必得，你使唔使同老夫交手啊？阿彌陀佛，施主對貧僧有救命之恩，我算啦，和尚，救命之恩係免提。你若果唔阻住老夫，老夫今日要帶呢個女仔走啦。施主，你可唔可以聽貧僧一句忠言呢？你最好免開津口呢。黑鷹都唔俾佢講啦，講完抌低一樽解藥喺地下抱起個不省人事嘅莫文，帶埋佢把利劍同埋行裝，一閃身，即刻好似妙如黃鶴就不見蹤影。咁啊，枯木禪師呢陣呢就托住個下巴諗咯噃。黑鷹呢一份來無影去無蹤嘅輕功，放眼當今武林恐怕冇幾多個能及啦。佢到底係咩人呢？點解老夫喺武林中啊從來都未聽人講過呢？顯然佢絕對唔會係西域玄冥陰掌門嘅人啦，因為若果係佢哋嘅人，自己同一劍少、離塵真人幾位高手啊，早就喪喺佢個掌下啦。因為同佢哋有仇噶嘛。當時我哋幾個都中咗毒，還手都冇力，就算任何個唔識武功嘅農民啊，都可以攞自己條命啦，更何況係佢。呢陣一見笑就講啦：喂，和尚啊，你做乜唔俾啲解藥我食啫？我咁樣坐住瞓住，好惡頂噶。枯木禪師咁先至醒起，呢個一見笑都仲未解藥嘅，咁嗱嗱聲攞咗解藥，先俾一見笑啊離塵真人食咗，跟住餵埋方圓圓啊、上官林啊、淨和子啊同埋錢無路，佢哋4個冚唪唥都食晒啲解藥啦。咁方圓圓佢哋4個食咗解藥之後，一陣就冇事啦。一見笑解咗身上嘅毒之後，佢跳起嚟向住枯木禪師就嘈咯噃：你呢個和尚都唔係咩好人啊！點解唔早啲救我啫？係咪想我死喺度啊？少長老，請原諒，當時貧僧一時唔覺意走神啫。你走咩神噃？貧僧喺度諗，呢個黑鷹係何處高人呢？佢都唔方係咩好嘢啦。罪過，咩罪過喎？我乞衣講錯佢咩？少長老，你唔好唔記得啊！如果唔係佢走嚟救我哋恐怕難逃今日大難咯。我睇佢係為慕容家武功嚟，唔係有心救你嘅死和尚嘅。離塵真人呢陣係講啦：少長老，雖然咁樣，佢唔似黑道上嘅人物，亦未有趁住危機向我哋出手，反而救咗我哋。無論點講都好啦，我哋應該多謝佢至係嘅。枯木就講啦：貧僧仲睇得出，佢更加唔係濫傷人命嘅世外高人，對雕龍呢一班兇殘嘅黑道人物，只係教訓佢哋一餐，冇攞佢哋命啊！一見笑有啲唔服氣就講啦：切，咩高人啫？嗰啲咁嘅糊塗蟲，如果我乞衣啊，
就算唔殺佢，起碼都廢咗佢哋一世武功，廢咗佢以後殘害無辜平民百姓。唉，呢幾個嘢食咗解藥又零舍好氣嘅，暗暗沉沉你爹我爹，諗得有排先爹得完。